好，播緊啦，係嘛？有冇聲？有冇聲？咁樣先大聲。有陣時我講嘢咧，一個人講嘢好暗沉沉，我都唔想。但係呢個 chat 一路喺度轉緊，可能會睇唔到個 chat 咁樣。冇理佢啦。反正冇人入嚟啊，嗰個 chat 嗰啲。好，準備入呢個山窿。你睇 save 咧，我哋已經用咗2個神人。嚟啦，阿叔。幾靚嘅睇佢。講多次，呢隻 game 係97年出。好，入去啦。扮晒嘢啊你！佢啲樓梯嗰個判定都幾鬼衰，突然之間冇晒音樂。好，落到底啦，上啦！喂，我就見到嗰度有粒 AD，點樣攞？我都唔想知，就係想知點樣攞。我哋打死咗條先。我頂！冇錯，命咗佢哋，仆街！我唔想打死佢哋。Depth Sentence 其實可以等佢放落嚟嗰度，但真係會死，所以都係打死佢。先，問佢 steal 其實係好嘅咩呢？係。咪得咯，搞咁多嘢。識飛嘅。而家粒 cover 都幾
學唔到啊？真係學唔到喎，唔知點解。睇下先，因為 low energy skill 唔係渠道，得閒查。耶！學到點啊？冇嘢㗎。寫佢係啦，透露咩 undead 嚟嘅呢班友。個皮好似會跣腳。點啊，飄飄？飄飄？飄仔，唔好咁樣打嘢啊！我過去處理飄仔先。飄飄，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全世界都聽到你啲喵。飄飄，過嚟啊！
我頂佢哋打先。你個，你唔好諗埋啲咩縮數啦。等等先，我瞄瞄，喂，我搞搞個票仔啊！做乜鬼嘢啊？好，再嚟個。呢隻貓啊！點啊？扭夠計未啊？過嚟陪我一齊打。哎呀！咁搞法，我哋今日不如真係冇進度算喎。小姐又唔俾人打機，做乜啫？打機唔俾，有得咁打啊！唔好搏下先，即係唔好慳嗰少少嘛。我先諗住即係打嘅時候先至同我 Q 我一次過 Q， 真係唔好搏，太危險，搏唔到就係咁。你自己都知咩事啦，係咪啊，表弟？做咩喺度打洞門啊？走，開。全世界都知你曳啦，咁樣。啊？做咩啊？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等先，捉住你先。唔好亂咁喐啊你。Noah，你出去你又敲門，你都唔係冇建設性嘅你，走到破壞啊！冇啊，冇得走。真係激氣。扭咩計啊你？好，繼續。咁我哋上返去攞粒 Eddie 唔打中間啲嘢，救命！係我啲 level 就咁樣流失。No 啊！唔好喐啊，票仔你啊！哦，嗰道門係咁樣爆出去嘅。咁真係要逐粒爆。
冇得揀。冇啊，冇得走嚟走。俾人鉗住啊！好啦，跳。我唔講嘢，跳走。跳唔到喎都。可以講下呢個 NASA 發現咗一個新嘅星球啦。咁啊，理論上應該即係適宜我哋所知嘅生物生存。咁 which 呢樣嘢嘅話，可能會好多人好興奮，但其實佢嗰個距離咧好絕望嘅，遠到黐線。1400光年，即係話你如果想去嘅話，你一定要準備一個太空船，然後個太空船啊可以有10代人喺邊，即係假設每個人有140歲先會行到光啦。如果你行唔到光，你可能你要準備我當100代嘅人喺入邊，咁 which 其實係好唔 make sense， 你係去唔到。即係宇宙嗰個浩瀚又咁絕望。呢度我用咗隻手，太多隻啦。隻數太咗咯，升得好快。即係呢度呢下係一定要食㗎。
跟住你發覺 cover 真係好用。就唔好再慳。原來有貪喺度。冇嘅。Earth 又係啲真係好難用嘅嘢，本身好痛，但係你嗰啲嘢一飛一半空，打唔跳到。呢度點行返走？咪跳過去咯，呢度跳係嘛？唔畀我跳。變咗個錯怪。我諗起可以用啲慳慢慢嘅嘢。小姐不啊！喺度跳喎，唔識走啫。我又塞死喺度。
喺呢就叫咩？應該有位可以跳嘅，但係唔知邊個位。外面塞喺度成世關係，去睇一睇，上網睇下有冇解決辦法。通常跳得嗰啲位，你就咁行過去撳啱方向掣你就跳。但係呢個又因為唔似，應該每個人都試過入咗你一次，唔知點跳翻出嚟。點啊？等先。係咪有辦法就咁行？我唔衝就行到啦，屌你！慳慢啊！唔使啦。呢個窿真係升得好快。咁就翻轉啦？唔係啊！哇，5個窿！落定。一睇知個網一定要打。頂！
我狗狗跳咗有2次。Explosion 乜用啊？蜘蛛幾難打。有心呢面，唔使預測嘅。咩嚟㗎？好似好嘢嚟㗎。就係你而家防毒啊，大佬，乜都好啦。咁跳過去，一跳啊！
走。搞掂。因為佢老豆，我想可能下邊冇計，算啦冇，一翻轉啦，都係啲冇乜特別嘅嘢，我估。喂，哎呦，原來咁樣行嚟嘅。我真係要隆重介紹呢位咧，就係我哋嘅 Undead Boss。你知道 FF 咧就會有 Undead 嘅 Boss， 即係不死系嘅 Boss。其實咧，呢個不死系嘅 Boss 咧就會怕補血嘅。所以我同佢補血，佢死咗。係啦 ，X portion 係補晒嘅，一補血佢就死㗎啦。哇，好有位，多謝你。
Gravity 睇先 ，Ether Event 係 Time 好定係 Gravity 好咧？佢會冇咗啲 restore，好大鑊。咁樣咯。打完，希望冇輕機。或者就係Lalaki 嘅老豆。點解俾我哋嚟阿爸？講啦，講先得㗎。做乜俾我哋入嚟啊？你話應承咗個老豆好冇？乜鬼嘢啊？講啦，就係想俾你睇下你老豆，然後咧叫你唔好返嚟，未爆機，唔好返嚟。喂，material 啊嘛。
好仆街我真係。又就咩啊 ？Red 13，關於 Red 13嘅所有故仔完了，好慘。配角的名，即係仲有2個角色未出，佢所有劇情已經完晒。我發覺聽住自己嘅回音啊，好奇怪，好容易咧拉到好長，唔知乜鳩。佢又扣 Q 起晒啊！我點樣跳呀？會追出嚟啦！我需要你嗰幾粒，唔係喎，而家就返去買啦。MP Plus 可以買嘢 ，HP Plus 你買先。呢個世真係多啲 HP 冇死啊！唔練咗佢。我返出去排返靚啲 material 就休息啦。唔係我都排得啦，喺度 save 咗啦。唔係差唔多夠 material 可以分晒俾佢哋每個計。擺呢度啦，咁啊 ，ice 喎，攞 transform 啊，係攞埋粒 E 嚟得。係咯，大概咁係啊。
冇加到多聲，我唔會接受。好，用第3集個 slot。手機。